冇空間將修連家私訂製。今日嚟到柴灣嘅裕順樓呢一邊啊，帶大家嚟睇下4棟樓相連一齊嘅。咁呢度裕泰、裕安、裕豐就係呢一個，行過去就係。然之後咧，我企嘅呢一度咧就係裕順嘅，再左邊就係呢一邊啦，都係裕順。嘅單位，呢一邊過去又係。哎呀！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，開咗工清拆咗啦。今日就孖點位，呢個係獅子龜孖咗個孖仔同埋lamp線啦。咁呢度我哋間咗個仔仔房，之後去到中間廳同埋主人房，去到嗰邊就長者房。中間呢一個係好大嘅獅子櫃，伸縮台嘅雪櫃都係擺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呢個大大長方形嘅屋。呢一個戶型咧，我哋間咗3間房，一個廳，一個大大嘅獅子櫃啦。咁我哋上咗料啦，之後去到露台，呢度仲有個大露台，出邊仲有一個學校啦。之後去翻廚房、廁所嘅洗衣機個位置。